姑姑，你點啊？我就快要死，你都就快要死，仲未分你師徒。你坐喺度。你係咪好喜歡？姑姑，你塊面好熱啊！你個心係咪好痛啊？我心裏面好舒服，我就快死。你係咪真係好喜歡？當然啦，呢個世界上高，你同我係最親噶嘛。如果有其他女子喜歡你，一樣對你咁好，咁你會唔會對佢好？邊個對我好，我亦都對佢好噶。姑姑，我講錯說話。如果你再喜歡其他女子，你仲會唔會喜歡我？我哋都就快要死，仲邊度有機會中意其他女仔啊？唔通我會中意你莫愁司徒咩？我要你親口發誓，我要你以後心裏面只有我一個。如果你再喜歡其他女子，我就要殺死你。唔好講話中意其他女仔，就算我係做錯嘢，你都應該殺我。弟子楊過，如果心裏邊除咗姑姑一個之外，仲有其他女仔嘅，唔使姑姑喐手，自行了斷。我而家放心，你起身。果然，我以前對你咁好，開始仲話要趕你走，好彩孫婆婆留低你。如果我唔係要趕你走，孫婆婆都唔會死。你點啊？我個內力一啲一啲咁消失。原來你兩個真係喺呢度。你唔過嚟啊？你行開，我有說話同我師妹講。好似你呢種男人，都算天下少有。師姐，咁你話佢好定唔好？你從未下山，不知人心險惡。好似佢呢啲咁情深義重嘅人，普知天下都好難再揾第二個啦。咁有佢陪住我死，我真係不枉此生。佢係你邊個？乜你同佢成咗親啦咩？佢係我徒弟，佢對我好好。都算你兩個守之以禮。易求無價寶，難得有情郎。佢對你咁好，你呢世都唔會白費啊！我的確好開心，我知道佢呢一世都唔會負我。咁你應該落山睇下呢個花花世界，然之後同佢相宿相棲啊！
可惜已經太遲。點解？斷龍石放咗落嚟，就算係師傅翻身，我哋都唔可以再出去。枉我白費唇舌。呢啲就係玉女心經，想唔想再試下？玉女心經真係可以克制住你莫愁。掌法雖然精妙，但係我而家全身虛脱，唔可以傷到佢。你點啊？我好痛。你梗係傷咗真元啦！快啲抱我去靈室。然後將我放入去。做咩？當然要同你死埋一齊啦！你覺得點啊？好好憎。郭賢，你出去。我唔出咯。你一陣間再翻嚟陪我。石棺頂我見到有啲字，想睇清楚下。哦。寫啲咩啊？祖先婆婆死咗嘅時候，黃松人入過嚟館內。佢入嚟做咩啊？吊祭祖先婆婆。佢見到石室頂嘅玉女心經，就喺另外一間石室留低咗破解玉女心經嘅方法。咁我哋去睇下。唔好啦，你咁攰。我而家好好多。嚟啊！打開個石棺底。哦。你大力啲推開佢，小心啲啊！等陣，等嗰啲沼氣散啲，我哋先再落去。哦，得未啊？你咁性急，真係難為你陪咗我幾年。我哋而家落去。我都唔明嘅。就算係明，對我
我嚟講都冇用。姑姑，你有先唔舒服？唔係，我哋可以出去。呢幅地圖就係出館務嘅地圖。咁你仲唔開心？我以前從來都唔怕死，諗住一生一世都係喺古墓裏。遲啲死早啲死對我嚟講都冇乜分別。但係我而家真係好想出去出邊睇。哥兒，我好開心，不過我好驚。姑姑，嗱，我哋一齊出去之後，咁可以摘花俾你戴，捉蟋蟀俾你玩啦，好唔好啊？啊？你一定好攰㗎，坐低休息下。原來你哋兩個匿埋喺呢度享福，不如諗下辦法點樣出去仲好啦。就算我知道都唔會講俾你聽。你帶我哋出去啊！嗱，最多以後我唔再難為你哋兩個啊。如果我哋知道㗎，我哋一早就出咗去啦。佢已經露咗口風啦。我知，你哋想喺呢度唞足精神先至出去啫嘛，係咪啊？你出去都係害人啫，你出去做咩？講唔講啊在你。好，而家我俾半個時辰你哋考慮。你唔想佢啲肉一忽一忽俾人割出嚟㗎？小心啊，師傅！我唔信佢唔講嗰條出路。姑姑，我哋千祈唔好將出墓嘅秘密講出嚟。你莫愁有人唔知，佢一日都唔會殺我哋。如果佢知道，佢一定會下毒手。咁如果俾佢發現個底，我哋千祈唔好望佢嗰度。哥兒，你望我上邊。假如秘訣啊！我哋今次有救。咦？仲有翻起秘訣喎！快啲記住。點啊？你諗清楚未？你哋整咩古怪？師姐，你想唔想出去？想就放手啦。
你都係我好師妹。嗱，我向你道歉啊！你帶我哋出去啊！啊，姑姑咧就只可以帶一個人出去啫，帶你定帶佢，你自己打過先咯。你喺度挑撥離間，我只可以帶一個出去。師爸，都係帶紅師姐出去啦。你都咁老咯，夠皮啦。嗱，佢又靚你咁多嚇。咁啦，姑姑行先，我行第二，你哋邊個行收尾，邊個唔好彩咯。你仲記唔記得第二嘅條片？你哋兩個喺2個時辰之內上半身係癱瘓，不過下半身係行動自如。師姐，你請便。哥兒啊，落嚟啊，食得粥啦。哦。睇住熱啊！你估我仲係細路仔咩？不過，等你嘅內傷好返，我哋落山玩啦。你覺得喺度住唔開心咩？開心，不過我諗我哋落山玩咧會仲開心㗎嗬。哥兒，你話我哋2個人啲功夫比起你嘅郭伯母同埋郭世伯，邊個一啲？同佢哋咧就爭好遠。嗱，咁郭世伯將啲功夫傳晒俾郭父同埋武氏兄弟，咁如果我哋遇到佢，咁點算呢？咁我咪睇在郭伯父份上，唔同佢哋鬥咪算咯。你唔同人鬥最好啦。不過你話過俾我聽，就算你肯讓人，人哋未必肯讓你嗰個。不如咁啦，我練好啲玉女心經，再翻返入去古墓，用熟嗰啲九陰真經，出翻嚟嘅時候，遇到強敵咪唔使驚啦。你講得啱嘅。姑姑啊，我哋已經將從良為黑嘅功夫完全學晒。如果要融會貫通，仲需要好長嘅時間。姑姑啊，你話如果有多2個對手較量下，
進步會快好多㗎。如果你唔中意落山嘅，我哋咪永遠住喺呢度咯。真係？不過我知道你仲係好中意出邊嘅天地嘅。各有各好玩啫。夜啦，入去瞓，聽日先再講。早唞啦，姑姑。喂，你見唔見我個仔啊？我嚟幫你。爹，爹，乖仔，乖仔，我揾得你好辛苦啊！爹，我知你一定唔會唔記得我嘅。我夠知你唔會唔記得我啦。佢係咩人？佢係我師傅啊，佢教我好多武功㗎。佢功夫唔及得我，你唔使跟佢學，跟我學得啦。爹啊，師傅對我好好㗎。咁我對你唔好咩？你對我都好。喺呢個世界上，你同埋姑姑對我係最好。其實你個功夫都唔錯噶啦，只可惜仲未學會世上嘅兩大奇功。係乜嘢啊？咁都唔識，點拜佢做師傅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第一就係蝦武功，第二就係九陰真經。嚟，乖仔，我教你蝦武功嘅入門方法。爹啊，我細個嗰陣時你咪教過我咯，你唔記得咗啦？係咩？你練俾我睇下。嗯。我教個仔練功，唔准喺呢度。你啲功夫好叻咩？俾我都唔學啊！咁你即刻離開呢度。我中意行就行，唔中意行就唔行。爹啊，唔好得罪我師傅啦。咁好，嗱，你唔走就我走。不過我話你知啊，你唔准跟住嚟啊！你唔使心急，等我教完我個仔練功，就好翻嚟解開你嘅穴道。點解解唔到咧？
做咩？練功練懵咗啊？唔係啊，爹，我都練過九陰真經，但係同你嗰啲硬係唔同嘅。亂講，邊度仲有第二種九陰真經啊？嗱，阿爹，譬如係易筋斷骨之術啦，阿爹你話氣血逆行，沖天儲月，但係我師傅就話意守丹田，通章門穴。冇理由嘅，點可以易手？冇可能。又唔知冇理由，點解？但係點解？點解會咁？到底係我錯啊？抑或你個妹釘師傅錯？點解？爹，哎呀，點解會咁嘅？爹，冇理由嘅。阿爹，我錯。點解？點解？係你啊！對唔住，失魂魚，姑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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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姑姑，姑姑，邊個綁埋你對眼啊？一定係義父用易經點穴法點咗你個穴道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可以自行解穴噶嘛。姑姑嘛，姑姑，既然係咁，以後你唔好再見我。姑姑，你去邊，我跟你去邊噶。我怕再對住你，我唔可以控制自己，再要你性命。爹，你點解要得罪我師傅？到底係順通天柱，話亦通章門。爹，九陰真經，我師傅點解會嬲嘅？你講啦，你對佢做過啲乜嘢啊？我做過啲咩啊？爹，我做過啲咩啊？你話俾我聽，邊個係西毒？西毒係邊個？爹，你攰噶啦，
我扶你入屋唞下。究竟我係邊個？我到底係邊個？爹！爹！姑姑。阿爹！姑姑！阿爹！姑姑啊！姑姑走咗之後，會翻嚟，唔得，我一定要揾翻姑姑。喂，你哋有冇見到一個着白衫好靚嘅姑娘經過啊？講咩人嚟㗎？唔使理啊，有冇見到啫？啊，係啊，我記得啦，琴日有個好靚嘅女仔咧喺東邊嗰邊行去㗎。喂，我哋仲以為先至下凡喎，嚇。係啊，唔該。喂，呢啲咁嘅後生，見到靚姑娘就擒擒青青咁，唔交翻去等行冤枉路點得啊？冇錯啦。過兒，既然你唔肯認我做妻子，又何必揾我？我又何必再跟住佢？如果我追上去揾翻佢，佢又唔肯認我做妻子，小二，係客官，有咩吩咐客官？幫我攞啲酒菜嚟，唔該。好嘅。誒，小二啊，有咩吩咐咧，客官？我就想問下你，見唔見到一個着白衫好靚嘅姑娘經過？白衫好靚姑娘。有啊，不過走咗大半日啦。不過客官，我勸你唔好惹呢個姑娘好啦。點解？佢啲武功好犀利㗎，一刀啊，將兩個道嘢一割咗落嚟啊！咩道嘢？全真教？係咯。小二，小二，攞酒菜嚟。哦，好嘅，快啲啊！哦，原來嗰位姑娘係客官嘅姐姐，不過你小心啊，佢割咗兩個道嘢嘅耳仔啊，實會揾機會報仇嘅。我姐姐脾氣咁好，冇理由割人耳仔㗎。對你啊，梗係好啦。嗰兩位道爺啊，就係望到佢幾眼咋，即刻拔劍啦。嗰啲臭道士啊，我唔好咁大聲啊！佢就住喺你隔離房㗎咋。誒，唔好啦，我翻出去先啦。
陳道基清虛、皮清月拜見陳韓兩位長老。兩位請入嚟啊！兩位入會。我哋接到你新師叔嘅信，日夜不停咁趕嚟，嗰個小賤人真係咁犀利？真係慚愧。呢個丫頭究竟係咩門派？新師叔懷疑佢係古武派嘅，不過嗰個丫頭又出言辱罵李莫愁，睇情形又唔似喎。